今日咧我喺番禺做完嘢，咁啊天氣咁凍，就揾咗間煲仔飯食。但係導航咧帶咗我好似去呢度，應該唔係好對嘅。再行前睇下先。叫我去巷仔咧就係 KK 嘅，導航唔準，就係呢度一個都幾 local 嘅，叫做燦記煲仔飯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？我覺得幾正，入去睇下。有煲仔飯啦，有米飯啦，有粉麵啦。我自己咧點咗個湯，我又點咗個鹹魚肉餅，加呢個排骨煲仔飯，雙片24蚊，加個湯係10蚊雞，咁啊再加咗個涼瓜先啦。哇！頭先本來諗住嗌多碟菜，即係話煲仔飯係跟菜嘅，但係唔知係咪我哋嗌咗3煲煲仔飯先咁大碟菜，定係呢個 size 係一個煲仔飯咧？陣間先知，試下菜先。菜有菜未？生菜都係咁嘅啦，我原來都幾多人喺度食呢個煲仔飯，大家發緊嘢啦。煲仔飯咁斯文嘅，香港食煲仔飯好嘈嘅，但係個個咧真係好靜喎，食煲仔飯。唔知係咩原理，一陣間煲仔飯嚟咗，話俾大家知。我呢個去嘅齋排骨，好香喎！原來咁靜咧，原來大家都要聽嗰個沙嗰個聲。呢個排骨肉嘅。呢個我嘅，多啲葱正啊！哇！試一試先。哇！真係好粒粒啊，同埋咧，佢就啱啱好唔會話即係太多豉油啊，好鹹咁啦。廣州先食到呢個煲仔飯，嗱我建議大家咧，應該要嗌加飯，因為要再多啲飯咧，就係會再正啲，即係可以去試一試呢個。試埋湯先。都好正喎呢個湯，雖然細細碗咧，但係佢個花旗參味道都好足夠啊，足料。花旗參片，唔會話好多油加嘅，咁都沙零蚊就可以有個咁大嘅煲仔飯，同埋一個湯。嗱，煲仔飯咧梗係要挖啲椒出嚟啦，個椒都係好靚，唔會太燶。哇，超脆，煲仔飯片。廚房真係犀利，2個人都可以即係出晒咁多嘅貨，水準都係真係啱啱好。你見到啲飯焦咧又唔會過燶啦，真係 good。廣東有一句食剩飯娶唔到老婆，我梗係娶到咯。睇下佢哋都食得咁乾淨，都代表幾好食啦。更何況有好嘢梗係要打包俾個老婆啦。話唔打唔撞咧，就揾咗呢間咁 local 嘅煲仔飯，原來飯加湯咧仲可以優惠3蚊，而家咧又由廣州翻深圳送呢個煲仔飯俾老婆，唔知大家又有冇試過呢間煲仔飯咧？廣東嘅朋友評論區話俾我聽。個半鐘嘅車程，咁好食嘅煲仔飯點算咧？化成外賣小哥，還是軟的，然後還有寶寶的聲音，再焗多陣，3-4分鐘就 OK 啦。好，我哋開鍋。哦，都有煙㗎，唔好煮咁熱啦。跨城市的外賣小哥，就是我了。試下。熱辣辣。有發我啊！係啊。